係2月1號呢個禮拜五，我哋今次係第一次禮拜五嚟做呢個節目啊，咁啊，如果有不便之處，唔好意思啊，因為小弟今日就要去遠行，咁啊去同啲 friend 疏符下，咁啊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就係呢個加拿大代表阿 Rick， 咁啊我個拍檔咧就係身住喺香港。氣溫同我差不多相隔起碼20度左右嘅阿鬼嚟講嘢啦。係啦，我係要撳住掣嚟講嘢嘅阿鬼啊，香港嘅代表。哇！今日我哋頭先因為為咗呢一個聲效嘅問題咧，都掙扎咗起碼差不多有冇15分鐘時間啦，阿鬼。有啊，應該差唔多。哇！好辛苦，希望我哋今日錄起上嚟就平安無事啦嚇。對上2個禮拜都冇乜事嘅，唔知點解今日會咁樣樣，我哋盡量研究下睇下點樣樣啦。OK 嗱，過咗1個禮拜，咁啊上個禮拜日就個 Royal Rumble 啊打完啦，即係一個我哋堪稱為 Road to WrestleMania 就叫做開始踏足嘅第一步，咁啊。結果都塵埃落定啦，係啲咩結果？其實大家都知道，我都唔想好 detail 咁樣去講。咁啊，我哋今日淨係想講下呢一場 Royal Rumble 過後嘅餘波究竟係點樣樣啦。咁啊，大概上個禮拜得4場啫，其餘嗰2場都 OK 啦，即係唔會話有啲咩好特別嘅話題可以俾我哋講啦，即係除咗你Alberto Del Rio 對住 Big Show 嗰場之外，即係跟住仲有 Team Hell No 同埋 Team Rose Scholars 嗰場之外，基本上呢2場其實都冇乜嘢可以大講㗎啦，鬼係嘛？都係啊，咪有一樣幾得意嘅，就係呢個膠紙玩呢個 Last Man Standing 又重現咯，即係當年莊斯拿對 Batista 嗰招阿 Alberto個 partner 阿 Ricardo Rodriguez 用嚟對付咗 Big Show 咯，即係佢呢一下咧令我諗起翻以前阿 Eddie Guerrero， 即係又係 Mexican 又係 Latino 嘅選手，即係佢好興靠一啲古惑招嚟打人對手嘛。今次Alberto Del Rio 又係類似咁嘅手法嚟贏咗阿 Big Show， 就令我諗起你係咪開始有少少即係開始偏向抄一個Eddie Guerrero 嘅方向咧，即係你又係 Latino 嘅star 啦咁樣，咁啊係咪諗住玩翻同阿 Eddie Guerrero 同一樣手法咁啊？呢個我哋又唔講住啦，咁啊我哋不如講下就個 Royal Rumble 本身先啦，即係嗰場 Royal Rumble match， 咁啊你講下最大嘅亮點呢一場 match， 即係有啲乜嘢令到係你會覺得係成場 match 眼前一亮？我個人啊，第一樣就係一出場竟然出咗 Chris Jericho 啊！我都成日話噶啦，佢夾夠 band 咧過足癮咧就翻嚟噶啦，咁啊又翻嚟玩啦。應該我覺得又係1-2個 pay-per-view 貨仔嘅啫，即係過嚟過下癮嘅啫。另外咧，就我哋開頭估嗰2個，即係 Shelton Benjamin 同埋呢個 MVP 咧，就冇出現，就出咗即係我哋上個禮拜都估咗，我眼鏡跌爛咗咯，我要買個副新眼鏡嚟。其實真係嗱，其實要講翻如果你哋唔知嘅就係其實Shelton Benjamin 咧當日咧係喺 Phoenix 嘅。連同 Carlito 一齊，咁但係最後都WWE 都冇起用過佢哋2個，反為真係 Chris Jericho 佢哋依下咧做得好好，冚得好密，係完全係之前係完全冇人知。咁啊，同埋就係有一樣比較可惜嘅，不過我覺得Chris Jericho 出得太早啊，第2個就第2個應該係第2個就出嚟，咁就我覺得如果中間出咧。我覺得會過癮少少，但係頭出可能俾多啲機會去表演啦。咁 so far 佢成個表現都唔係好生疏，我都非常之正覺得。佢都打咗好耐嘅啦，即係佢成場 Rumble match 都捱足好耐。咁尤其是一個唔係現役嘅選手，你你有能本事可以喺一個情況底下捱足咁耐，都算佢好嘢，即係體能上佢都唔算話
有啲咩太大嘅下降。咁唔好講其他嘢，一嚟個正題先係 John Cena 就最後就贏咗呢場 match 啦。咁就我知道好似有好多人都唔係好妥 John Cena 贏喎，即係嗱我睇啲 comments 就有啲人就話又做超人啊又成咁樣，但係阿鬼喺你自己個心態上邊，你係點睇呢一個結果？其實我會咁睇嘅，即係其實第一樣嘢，首先大家要明白一樣 ，John Cena 係一定要贏個 Royal Rumble， 如果唔係佢點去 WrestleMania 打對 Rock 啊？呢個係一個最基本嘅嘢。第二樣就係so far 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嘅，今年成個 WWE 個 storyline， 就算成年呢一個咧，都其實係要補翻佢上年輸俾對 Rock 嘅遺憾，即係點解補翻佢？唔好有青黃不接呢件事出現。咁所以喺大原則嚟講，佢贏係絕對應該，亦都非常之應份嘅。其實我哋呢一樣嘢，即係 John Cena 贏 Royal Rumble 呢樣嘢，其實講真嗰句，好似我由6月喺我哋嗰個版，即係 Hong Kong Wrestling Clubhouse 如果有人唔知嘅話 ，OK， 應該都唔會有人唔知噶啦 ，OK。即係我哋喺6月嗰陣時都已經係講咗呢樣嘢，就係 John Cena 係會贏 Royal Rumble 呢樣嘢。咁其實係一啲比較上晨早 book 好咗嘅嘢嚟嘅。咁即係我而家睇到啲人啲反應，即係仲有人會為咗一個即係已經係跌咗嘅雞蛋而覺得遺憾嘅。咁我就唔知啦。但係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話仲用一個超人論嚟去評價 John Cena 嘅，咁你其實要睇翻佢上年嘅成績，佢其實唔係贏咗好多場，佢輸俾 The Rock， 係之後贏咗 Brock Lesnar， 跟住打咗好多比較上無聊比賽，譬如 John Laurinaitis 啊、Michael Cole 啊，跟住之後連續輸俾 CM Punk， 我都唔記得咗幾多次啦，即係佢上年對住 CM Punk 輸咗都起碼有2場。總之全年都冇贏過，唔係咁又唔好話冇贏過，咁佢都有啲贏過啲 match， 但係冇乜點話贏過一啲即係好重要嘅比賽咯。咁變相咗，即係佢而家係時候要 build up 翻佢，你俾佢贏 Royal Rumble， 我覺得合理，但係有一個問題，近期佢哋其實 book 阿 John Cena 係 book 得太弱。算係佢上依幾個禮拜，佢係贏咗阿 Dolph Ziggler， 直情係我用英文叫做 walk through Dolph Ziggler 咁樣，我唔覺得係有幾大嘅 impact。跟住佢臨入 Royal Rumble 之前，佢喺上個禮拜嗰個 Monday Night Raw， 即係之前嗰個禮拜啦嚇，唔係啱啱呢個禮拜之前嗰個禮拜 cut 咗一段令我完全係我係覺得佢依個新以嚟最差嘅一段 promo。咁我覺得你而家咁樣就即係你話服唔服就你係叫做鑑生你都要服噶啦，叫做冇辦法噶啦。但係而家你距離 WrestleMania 起碼仲有3個月時間，咁你仲有3個月時間可以 build up 翻你自己，可以點樣去同The Rock 去打成一個軍勢，而令到俾到我哋一種感覺，就係我哋係會想買你一場 pay-per-view， 係想睇你哋兩個打第2次。而佢上年 promote 呢一個叫 Once in a Lifetime， 而家依個應該叫 Twice in a Lifetime， 其實已經係嗰個重要意義已經係冇咗啦。咁某程度上 OK， 佢哋擺咗條 WWE Champion 落去佢哋而家呢個 feel 度，某程度上叫加添翻少少顏色，但係就其實嗰個重大意義其實冇咗。但係講真一句，你睇唔睇啊？我話俾你聽，我賭9，即係我有100蚊，我賭90成肯定一定，你啲人一定照睇噶啦。即係無論你點鬧都好啦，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噶啦。即係阿鬼，你睇下你仲有咩講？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佢 Royal Rumble John Cena 嗱，第一大家要留意翻嘢，John Cena 最後係eliminate 咗
Ryback， 同埋個 Ryback， 方法都算係叫做一個 Team Ring 嘅方式嚟嘅，即係一個 counter 拱咗佢落去。其實已經開始做翻少少好嘅，但係問題就係咧，我唔知其實 WWE 係太執着佢嗰個鄰家男孩大英雄形象定乜鬼嘢啦。你要佢做到 CM Punk 嗰樣嘢，其實我覺得佢個人嘅mic skills 咧係應該做到嘅。不過就唔知點解佢要佢講啲嘢咧，懶係正氣凜然咁樣咧，咁就搞到佢好似做嚟做去都做唔起。而家即係其實我好未見過一個 top face 係 top face 啊！一出場 Her 同埋即係 Boo 同埋 Chia 係各一半嘅。呢樣嘢如果你呢幾個月你糾正唔翻咧，咁其實都幾大鑊。即係如果你頭先你講到話佢 mic skill 咧，我而家 fast forward 過去佢啱一個禮拜嘅 Raw， 又係個 promo 個表現又係我要鬧嘅。你成場 promo 你好似喺度講古仔咁樣樣，嗱其實你哋有人知嘅其實 John Cena 佢係唔使睇，即係唔使睇 script 嘅，佢係有一個叫做佢 promo 嘅自由度，佢好似同 CM Punk 咁樣樣，佢可以係自己決定講啲乜嘢咁啊。但係嗰晚佢講啲嘢完完全全好似喺度朗誦緊咁樣，我有理由相信你嗰晚係基本上係背 script 咁樣嚟講，同埋有一樣嘢，佢犯咗一個好嚴重嘅技術錯誤，就係當其時，即係如果我有錯，你糾正翻我啊。當其時，我記得就係 The Rock 同埋 The Rock 同埋 CM Punk 嗰場 rematch， 即係喺Elimination Chamber 嗰場 rematch 係未正式公佈，而佢喺嗰段 promo 就話我一係就會對 The Rock， 一係就會對 CM Punk。喂，大佬你而家好似搞到你好似係未卜先知咁樣樣，我覺得你唔得咯，你真係你唔識點樣學阿 CM Punk 喺即係呢啲 cut promo 嘅情況底下臨場應變去點樣去 tell the story 咁樣，我覺得係你 John Cena， 我覺得你越嚟越退步。冇辦法，可能佢真係太耐冇做過啲咁嘅嘢。不過同埋調翻轉，我又咁諗嘅，佢嗰日個 promo 咧，主要就係話佢想打邊一場比賽嘅。咁但係其實出面個個都知你係打 The Rock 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我又覺得佢講嘅時候會唔會早咗少少咧？我有啲咁嘅感覺，即係太早行呢一個決定打咩 match 嘅 promo， 搞到佢死啦！仲有個Elimination Chamber 喎。唔知邊個贏喎？但我又全世界都知我要打對 Rock 咯。咁我點講好咧？咁其實你話老實講，你再上個禮拜你所講嗰個好差嘅 promo， 其實都係出咗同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佢對跟住 storyline 點發展，佢諗唔到方法講嗰陣時覺得，所以佢出到嚟啲嘢覺得我又唔會覺得佢似讀 script 嘅，但係佢講啲嘢好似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咁咯。即係如果你話會唔會係太快去公布佢去挑戰邊一條冠軍，我覺得其實應該差不多係時候，因為你始終講真一句，嗱唔好悶啦，其實大家都知佢係應該會對 The Rock 噶啦，其實講真，咁你依啲咁嘅大賽咁其實。你真係要一段比較上長時間去promote， 咁嚟去 build up。咁如果你講嗱，計手指睇下個 calendar， Elimination Chamber 之後，佢哋大約起碼有4-5個禮拜時間俾佢哋，好似多啲添啊，好似。咁其實。如果你用大約2個月時間嚟 build up 場大賽，其實我覺得係好 make sense。咁如果你話而家去公佈佢去挑戰 WWE title， 我覺得係幾合理嘅。但係問題就係你之前你 John Cena 已經係 book 得太弱，咁依個就繼續放長雙去睇下佢哋嚟緊呢個禮拜。呢幾個禮拜點樣去book 佢嚟緊落嚟嘅啲比賽咧？嗱，而家即係我哋睇到 Monday Night Raw 出現嘅情況就係 The Shield
就三個出嚟夾攻佢，連同埋阿 Sheamus 同埋阿 Ryback 都無一幸免。咁我哋再 fast forward 過去Elimination Chamber 嗰一 part 就係你認為會唔會出一啲叫做6人 tag team 嚟即係搞一啲叫做小對抗嚟去拉長一啲 storyline 之類咁嘅嘢啦，阿貴。即係咁樣，既然CM Punk 都已經爆咗劇，即係咪應該 John Cena 爆咗劇，就 CM Punk 同 The Rock 打 rematch， 咁樣即係變咗 Elimination Chamber 得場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其實好老實講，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 嗰邊咧嘅故事線就已經好似冇乜嘢講，即係唔知點樣砌咯，去到。咁嗰場 match 其實就吸引性，我相信普遍嚟講唔大。但係如果你話搞新意思Elimination Chamber 打 tag team 制咧，即係3打3咁樣打咧，會唔會幾好玩咧？如果大家仲有人未知嘅就係根據而家最新消息就係佢哋今年嘅 Elimination Chamber 咧有機會只係打一場。咁阿鬼頭先你俾個 idea 就係不如嚟一個叫做 tag team 制嘅 Elimination Chamber， 其實係一個好 idea 嚟，令我諗起以前90年代 WCW 嘅 War Game， 又係兩隊人混喺一個鐵籠裏邊，即係唔係話混喺一個鐵籠裏邊嘅 War Game， 其實係兩個鐵籠，差不多兩個鐵籠咁樣究竟 War Game 係點樣呢？我哋陣間下一節我哋會講 Stable 嗰陣時，我哋會詳細討論 War Game 係一樣咩回事。但係而家淨係講翻你呢一個 Elimination Chamber 就係，即係佢哋可以玩一樣嘢就係你兩隊人 ，OK， 首先兩個出嚟打先，跟住喺打之前，佢哋喺出邊擲公字，睇下邊一隊有一個得益。咁如果得益嗰隊咧，就可以3分鐘之後就先派一個人出嚟。咁樣打，咁跟住3分鐘過後，另外一隊先至加一個人入嚟，跟住如此類推，一路咁打落去，跟住又係計呢個偏科同埋 submission 咁樣打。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嘅，不過問題就係WWE 會唔會夠膽死，會真係玩一啲叫做新嘢嚟吸引啲觀眾嘅注意力咧？咦，啱啱聽到有啲人講 War Game 有啲悶，一陣間我哋解釋 War Game 嗰樣嘢。咁就其實我又諗唔使好似War Game 咁樣擲公字嘅，咁你照樣好似 Elimination Chamber 咁樣咯，你咪random 抽咯。反正你邊個出場次序定好晒嘅，你咪一個出一個咯。係。咁我覺得用翻呢種模式去做，都幾過癮，因為其實你 Elimination Chamber 其實仲有一樣嘢好喎。之前我成日講就 Shield 出親嚟都3個圍抽嘅，就冇得俾你哋一個打一個。其實 Elimination Chamber 某程度上可以俾到機會佢哋有個人發揮機會，尤其是 Dean Ambrose。講咗好耐呢個 Dean Ambrose， 即係我有一樣嘢幾不滿近期 Shield 嘅走勢，就係佢哋下下出親嚟咧都係群抽之類咁嘅嘢，佢哋即係除咗好似TLC 係咪啊？好似除咗 TLC 之外，基本上差不多係未試過有一場正式嘅比賽喺佢哋3個人身上。即係我唔計佢哋係 NXT 嘅，因為 NXT 其實講真嗰句唔係咁多人會睇得到，尤其是美國其實係唔係好似美國我唔知係加拿大冇 NXT 睇嘅，係咁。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底下，你要谷佢哋3個人咧，其實你應該係開始要俾翻多少少真係正規嘅比賽。我唔理你 tag team 3人 tag team 或者 singles 又好，係應該俾翻啲正常嘅比賽佢哋，等佢哋表現下。咁如果你 Elimination Chamber 你夠膽死走去玩呢啲咁嘅比賽話，唔好話 Dean Ambrose， 就連呢個 Seth Rollins 同埋Roman Reigns 都會有機會發揮。尤其是我覺得 Roman Reigns 應該係時候要打翻多啲正式嘅比賽，因為呢條友佢嘅 ring work 係3個人之中最差嗰個，
佢要多啲經驗去點樣去轉變佢嘅打法啊，佢個 game 啊之類咁嘅嘢啊。鬼仲有冇嘢講啊？如果冇嘢講，我哋去下一個啦，另外一個最多人鬧嘅啦。呢個最多人鬧噶啦，呢個CM Punk 對到 Rock 呢一個 WWE Championship Match，到最後The Rock 就都係一啲我哋大家之前估到嘅嘢嚟嘅，即係基本上都係一句半年之前已經係 set 好晒、定好晒嘅賽果嚟嘅。咁阿鬼你呢一個結果你自己其實你服唔服？因為有好多人都唔服呢個結果，我真係唔知點解。就咁嘅，其實嗱都係嗰句嘢，同阿 Rick 一樣，個結果咧我就知嘅。我反而着眼就係場 match 打得好唔好睇。我着眼點場 match 本身好唔好睇就係第一，睇 The Rock 嘅表現啦。咁有啲人話佢生疏咗，我又覺得仲可以接受嘅。咁第二樣就係阿 CM Punk 輸之餘，佢會唔會輸得好難睇？嗱呢樣我有少少意見啦，就係我講繼續下。咁就呢個 CM Punk 佢第一次 win， 佢唔係靠佢自己 win， 佢靠The Shield win。雖然冇人睇到啊，咁你咁樣做法，你就始終係令到佢覺得佢都係要人幫手先可以搞掂 The Rock。呢樣我有少不滿。如果你話即係好似我哋之前咁嘅 Bad Maddox 可能走出嚟抽下水，咁樣一下半下，可能無傷大雅嘅，咁樣再自己可能 GTS 搞掂佢，偏咗佢咁贏，然後阿 Vince McMahon 先出嚟搞嘅，其實照玩得㗎。咁你做落去就可能就會覺得CM Punk 唔係咁弱。呢樣我有少少雞蛋挑骨頭嘅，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用 The Shield 用個咁嘅方法去贏咗第一次嘅話咧，我覺得有少少覺得弱化咗佢咯。我認同一件事就係 The Rock 呢一場佢嘅體能好似係爭少少，雖然嗱我哋出邊都睇過有一啲相係 post 過出嚟係佢啲 training 之類咁嘅嘢，但係可能真係你到你正式喺一場比賽入邊你點樣去 handle 係真係可能真係兩回事。我見到佢呢一場都打得好辛苦，咁你話 CM Punk 係咪即係覺得佢太弱咧？我又唔覺，因為我覺得基本上差唔多成場比賽咧，其實 The Rock 係做好多位係可以令到係 CM Punk 係叫做好睇。我覺得CM Punk OK， 即係撇除咗佢中間嗰度佢點樣抽水點樣贏，我可以撇除嗰一 part。咁跟住後即係好似 The Rock Bottom 落張台嗰度有一個失誤啦，係咪阿鬼嗰度係嘛？嗰個係冇計，呢個佢哋兩個估唔到。佢想出應該係咁嘅，佢想出 Rock Bottom 落去個 Alarm Table 度，點不知張台唔夠力，頂唔住就自己冧咗。嗰個好笑喎，跟住 CM Punk 仲要唔知點樣仲要繼續 sell 落去，跟住兩個夾硬瞓埋咗一齊紮埋一堆咁樣夾硬 sell 咗個招，嗰下好嘢啊！咁呢啲冇辦法，呢啲即係一啲預計唔到嘅意外，咁呢啲可以撇除佢，但係淨係個結果本身，有好多人都唔係好妥，就係 The Rock 贏，咁可能真係呢幾個禮拜 CM Punk 佢嗰個mic skill 嗰個表現係做得太好，而令到係啲人反為而家係 buy CM Punk 多過 buy The Rock， 但係即係而家係我見到嘅情況係一半一半咯，嗰個 fans 個心態，即係一啲比較上 casual fans， 一啲冇睇得咁深入嘅，佢哋會好希望睇到 The Rock 嘅人，但係好似我哋呢啲，即係我同你阿鬼，仲有而家我哋喺RC 度聽緊直播嘅有啲 fans 都係一啲 hardcore fans， 佢哋大部分都希望睇到 CM Punk 贏。因為佢哋真係好希望睇到一啲叫做係後起啊，即係其實 CM Punk 都唔係話啲新人，但係始終比起 The Rock， 佢哋都係喺 The Rock 嘅下邊，佢哋而家個心態上係比較想睇到係下邊嗰班人係開始接棒，
但係佢哋想睇到接棒嗰個唔係 John Cena 而係 CM Punk。但係有一樣嘢幾諷刺嘅就係、當 The Rock 贏咗條 Champions 之後，第二晚你到Raw 嘅收視彈翻上去 3.7 喎。呢一個係、即係有嗱阿鬼你我俾你講下呢樣嘢，我覺即係我知道你都好似好想講嘅係嘛？嗱，首先呢樣嘢咧，第一就係The Rock 講真好老實，劇情嘅問題，佢要俾莊思娜報仇，咁佢贏喺 storyline 上，我覺得完全冇問題。另外一樣嘢大家要留意，CM Punk 呢個人咧，其實如果大家冇為意嘅話咧，佢其實已經攞咗啲咩咧？攞個 Tag Team Champ 啦，攞個啲二線 Champ 去 IC 嚟嘅，我冇記錯係 IC Champ 係 IC Champ 贏晒嘅，其實嚇，好似爭 US Champ 未贏過，爭 US Champ 未贏過。US Champ 佢係未贏過，因為佢一跳咗個 Raw 嗰邊已經係爭緊Main Event 嗰啲，即係WWE Champ 啊，佢唔會落去二線噶嘛。咁好啦，一個攞咗咁多 title 嘅選手，你即係我成日覺得而家一條 title 不足以再捧 CM Punk， 佢需要啲更加大嘅 honor。嗱，我諗緊一樣嘢，不過阿 Rick 你講咧，我講咗好耐嘅呢樣嘢，我哋都。唔係啊，你講啊，呢樣嘢你都諗到嘅，呢樣嘢就係、你去馬，你不如我啊嗱，而家咧我係覺得全個 WWE 可以俾個 title 更加大嘅 honor 就係咩咧？我哋成日都估係啦 ，CM Punk 贏 Undertaker 嘅 winning streak。我覺得如果你贏到呢一個叫做話係上一代神級人物，即係直頭大家都知啦 ，Undertaker 直頭係成個 WWE 嘅 leader 啦。而家都應該仲係嘅。咁如果你贏到佢個 winning streak， 咁嗱，咁呢個咪 exactly 一個真真正正嘅神級代表咯，係新一代嘅。咁我覺得輸條 title 冇乜所謂啦，對 CM Punk 嚟講，因為條 title 擺佢手上都唔會再幫到佢幾多。我兩睇，我始終認為 CM Punk 都係需要一條 title， 但係我認同你嘅講法。佢係再需要一啲更加大嘅 honor 嚟去到谷起佢嘅地位。我開頭諗嘅唔係 Undertaker， 我開頭覺得嘅係應該係 Stone Cold Steve Austin。而半年之前佢哋亦都喺出邊一啲 media， 無論喺 internet、YouTube， 一話喺一啲press 嘅任何啲宣傳之類都好，佢哋係有 tease 過係CM Punk 會對 Steve Austin， 而 Steve Austin 我睇佢早幾個月之前佢啲訪問啊之類，佢係話自己佢係而家盡量操 fit 自己同埋搞掂佢嗰兩隻腳嘅腳傷，睇佢心態上佢係真係想翻出嚟打，而佢想打嗰個就係 CM Punk。但係而家暫時我撇除咗一樣嘢先，因為早排就有消息就話 WWE 內部高層係偏咗 CM Punk 喺 WrestleMania 打 Undertaker。嗱，但係你講到呢樣嘢咧，我論少少新聞就係啱啱呢個禮拜二出嘅就係而家其實WWE 內部高層咧仲係等緊 Undertaker 岌頭。而家呢一場 match 係其實 Undertaker 係未岌頭嘅。咁而家就開始出咗好多揣測，就係究竟 Undertaker 係咪真係會喺今年嘅 WrestleMania 打咧？而家係開始喺成個 WWE Locker Room 咧係開始眾說紛紜，因為講真嗰句，而家 Undertaker 個身體狀況係真係得佢自己一個先知，同埋佢而家心態上係咪真係想喺今年翻出嚟打，同埋佢究竟 ready 唔 ready 翻出嚟打咧？呢一個真係冇人知啊鬼。咁不過我覺得我會期待CM Punk 打 Undertaker， 因為始終好老實講，大家都知道 Undertaker 再出嚟嗰場，好大機會係佢成個 career 最後一場。所以 WWE 點去運用呢一場咧？點去運用呢一場？俾邊個人去贏佢 winning streak 去煲大佢啊？定抑或佢又傻下咁覺得冇人捧得起嘅，俾佢攞住個 winning streak 嚟退休咧？咁呢樣嘢其實我諗好多摔角迷
都好期待睇緊呢一個結果。咁實有 impact 嘅，所以睇下Undertaker 佢肯唔肯打啦，我覺得。但係嚟緊呢一場Elimination Chamber 我成日賴，我成日好多懶音。Elimination Chamber The Rock 同 CM Punk 又打多次，我其實講真一個，我唔係好想睇啊 CM Punk 再輸多次。雖然佢依個禮拜一佢個 promo 係即係真係做得好好，同埋有一樣嘢我唔知你哋覺唔覺啦，即係依個我自己認為覺得就係反為今次 CM Punk 輸咗呢條 title 之後咧，你睇下佢今晚之前禮拜一嗰晚佢啲反應係好明顯係比之前佢上幾個禮拜嘅 Raw 咧啲反應係高出好多。你覺唔覺啊，貴？係啊，呢個不過我會咁樣睇嘅，因為佢輸咗之後，佢而家去到一個即係你話佢喺呢個 story 啦，去到一個最高嘅地方啦。因為輸咗，即係好簡單 story 啦，佢輸咗發老脾，呢樣嘢一定煲得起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去到呢個地步，亦都代表咗佢玩呢樣嘢就嚟玩到盡啦，要揾啲新嘢啦。頭先講到你話 rematch 嗰樣嘢，嗱我假設 Undertaker 真係喺 WrestleMania 真係會出嚟打 CM Punk， 咁樣得唔得咧？喺呢個Elimination Chamber rematch 嗰度打下 Undertaker 走出嚟，掉低 The Rock，DQ The Rock 贏咗，跟住擰轉頭打埋 CM Punk， 然後同你 CM Punk 講你條廢柴，跟住引落去做 WrestleMania 嗰條線，哇咁就過癮啦！我唔知啊，啲我冇意見。聽起上嚟有少少揀嚟，但係睇下佢哋會唔會咁做啦嗱。Royal Rumble 我哋都講咗起碼差唔多半個鐘啦，咁啊係時候講的咁多呢個禮拜 Raw 啲嘢啦，不如即係有樣嘢，即係我 promise 咗個版上面某一個 fans 就係我會鬧一樣嘢就係聽晒，呢個 Lord 聽晒咩事啊？佢呢個禮拜着住件咁嘢我唔想講啫。真係而家睇嘅情況好似轉 baby face 喎，佢好似即係嗱，我哋有個 fans 喺我哋個 group 嗰度啊，就開咗段片啊，即係 cut 咗段 YouTube 片出嚟，就佢同呢個搖擺恐龍 Brodus K 就 friend 咗，咁啊仲同佢一齊跳舞添咁我即刻回咗佢一句噶啦，不如咁啊，其實我又覺得未嘗係一件好事嚟嘅。將呢個Tensai 改咗名，改埋堅力，然後同呢個 Brodus K 拍 tag team，呢樣我覺得就反而仲有得做喎，我諗 OK 嘅喎呢個。即係叫做而家逼到埋牆角咯，咁啊而家你唯有要轉一個方式嚟去做嘢嚟叫做。即係俾一條出路自己咯，叫做，因為你而家你聽晒你呢個堅力，你都玩無可玩啊，無謂俾咁多錢你翻嚟，淨係請你一個 jobber 啊！即係我嗰晚我睇見佢咁樣個情況，我喺度心諗一件事，你不如翻新日本啊！但係問題係佢而家翻新日本嘅情況又係唔好得嘅，因為你而家新日本強將如雲，即係多人到嘔茄，咁佢而家翻新日本又係冇肉食嘅啫，其實講真一句。係啊，你 Carl Anderson 都同嗰佐藤一齊落，咁佢打星座。佐藤嗰個後藤，後藤洋央紀，咁係啦。咁佢翻到去冇位攝，後面又突然間攏咗一大堆上嚟打星稿嘅，咁你星稿又冇 tag team 又冇，咁你留喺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喎，其實佢做啲古靈精怪嘢咧，如果你撇除咗佢當時嗰個 look 咧，其實佢都做到嘅原來。係啦，嗱咁啊衰嘢唔好講，嗱有一樣嘢我啊真係而家講埋去咗，而家唔講咧，我驚真係唔記得咗講。如果呢個唔記得講咧，我諗我會俾人鬧。呢個就係 Brock Lesnar。Brock Lesnar 突然間喺佢哋臨尾呢個 Vince McMahon 同埋 Paul Heyman 嗰個 segment 嗰度咧，就突然之間走翻出嚟，就F5 咗阿 Vince McMahon， 依下我睇落去真係阿 Vince McMahon 食得好型嗰下，好型，即係你要諗下 Vince McMahon 好似大約都69啦嘛，我知佢好似未過70，但係起碼69啦，一個69歲嘅人硬食一招 F5 住你咁樣落法，
好傷，同埋喺呢度講埋先啦，就係出邊有新聞，同埋 WWE 都自己公佈就係話Vince McMahon 受傷要去做手術啦。受傷因為 F5 而受傷呢單嘢咧就係流嘅，但係 Vince McMahon 要去做手術咧就係堅嘅。佢做咩手術咧？佢要做腰部手術，因為佢條腰其實都唔妥咗一段時間噶啦。我睇到個 report， 一個Wrestling Observer 佢哋嗰邊出嘅，就係Vince McMahon 佢條腰嗰度咧係有啲積傷之類咁嘅一啲類似舊患之類嘅。咁其實已經係困擾咗佢一段長時間。咁佢而家決定去做手術啦。咁就不如嚟個咁嘅 idea， 就俾阿 Brock Lesnar F5 咗佢，跟住佢就離開電視一段時間，就走去做手術休養之類咁嘅嘢。咁亦都可以幫助到去 build up 到呢一段 story 啦，就係佢同阿 Triple H 喺一個 WrestleMania 嗰場大賽。咁講真嗰句，你要入手嘅，你梗係由你屋企人入手先啦。Vince McMahon 係佢外父，跟住我估到下一個會係邊個？佢老婆啊，Stephanie McMahon。但係問題會唔會 F5 啊 Stephanie 咧？呢個我唔敢包，但係我如果真係 F5 啊 Stephanie， 我會有啲驚，因為阿 Stephanie 嗰個胸咧都係隆出嚟嘅。咁如果你咁樣搭一搭咧，我驚會爆啊！明唔明啊？鬼唔使嘅，卡穆拉佢老婆都得㗎，我覺得扭佢隻手。如果幫 Helena， Kimura 佢老婆，哇，嗰招啊！係啊，因為應該得嘅，因為如果你哋唔清楚嘅就係 Kimura 其實呢招係可以好痛，同埋我要更正翻一樣嘢啊！上年Brock Lesnar Kimura Triple H， 咁佢哋嗰陣時公佈就係Triple H 係broken arm 就係傷咗隻手，但係我話你聽，其實 Kimura 咧唔係傷隻手，係傷個膊頭。因為係唔係扯你隻手，係扯你個膊頭嗰個位嘅，所以係唔應該係會有 broken arm 呢回事。如果 broken arm 嘅話咧，應該係 cross arm bar 先至係 broken arm 啫。咁OK 嘅，咁除咗 Stephanie McMahon 之外，不如試下你叫埋喺大陸叫埋阿 Shane McMahon 翻嚟咯，即係做一晚，譬如由 F5 咁逐個上，咁OK 嘅。其實我係幾中意呢一段劇情嘅。不過咧，講開呢段 set 文咧，我有啲嘢想講啦，就關於呢個 Paul Heyman。如果大家有記得嗰段 set 文係咩咧？就係Vince McMahon 踢爆Paul Heyman， 其實同 The Shield 係有關嘅。咁嗰陣時咧，你大家會見到嗰陣時Paul Heyman 俾Vince McMahon 踢爆之後咧，佢就死撐下咧，佢就批泵起來啦。就喺度話自己係一個天才，佢搞 ECW 惹起 Vince McMahon 嘅妒忌，於是咁屈佢。咁我覺得佢嗰段咧，哇，咦有嘢睇啦。跟住 Brock Lesnar 出嚟，咦今次仲唔係作反？點不知 Brock Lesnar 一出嚟，Paul Heyman淆底。我呢樣嘢有少少不滿，我覺得既然你係玩到咁大咯，你不如係調翻轉，係啊，我而家擺明搞事噶啦。我而家就擺 Brock Lesnar 出嚟抄亂你個場，我就話埋俾你聽，我而家對 Shield、CM Punk、Brock Lesnar 連成一線嘅，係一個 stable 嚟嘅。而家我就要搞串你 WWE， 攞你個位，咁咪仲好睇。你而家淆底，即係 Paul Heyman， 我哋讚咗佢幾個禮拜，呢個啊真係見到唯一一個瑕疵出現啦。我唔知阿 Rick 你自己點覺得？我唔同意，我覺得佢有恰到好處，因為佢嗰個情況底下係即係。Vince McMahon 要炒佢嘛？佢嗰個情況底下，佢係仲想 keep 住個 job。你睇佢嗰晚嘅表現，佢係表現出係佢係仲想留喺 W， 佢仲想 keep 住呢個 job， 所以佢某程度唔想 Brock Lesnar 去搞Vince McMahon。咁你講嗰個情況咧，就可以擺落下一個禮拜嗰度。OK， 橫掂呢單嘢唔做都做咗啦。不如做進去，我哋
我唔記得咗我哋個版嗰度邊條友 po 咗張相出嚟，Paul Heyman，跟住你有 The Shield， 跟住你有 CM Punk， 跟住你有Brock Lesnar。如果真係咁多人，你上述所講嘅咁多人真係組埋一隊 stable 咧，會係一隊好恐怖嘅 stable 嚟，會係一隊好正嘅 stable。我好中意睇，即係我希望就真係會嗱，而家話到明。Paul Heyman同對 Shield 係有關係啦，佢不如切切實實就真係整一隊 stable 出嚟，就唔好做啲唔做啲，就對 Shield 仲係仍然自己出去搞人，跟住你 Paul Heyman 同埋Brock Lesnar 就自己兩個喺度搞嘢，跟住你剩翻一個 CM Punk 喺度，即係而家會有人問 CM Punk 同埋 Paul Heyman 會唔會分道揚鑣，我唔知，睇個情況真係唔似，但係問題你而家中間插咗個 Brock Lesnar 喺度咧，就呢一個變數咧就真係會好大。我唔敢包，呢個真係要睇下個禮拜佢哋啲劇情係會究竟係點樣玩法先至知。呢個就阿鬼，你仲有啲咩係想特別講下？冇啦，大致上係咁多，係最主要 Paul Heyman 啫。係啦，冇就我哋開始講少少新聞噶咯，好唔好啊 ？OK。嗱，新聞咧，嗱依條友咧，基本上差唔多，我哋上幾個禮拜都會提一提呢個名咧，就係 El Generico。El Generico 咧，而家就證實咗啦，佢係pass 咗個藥檢，就冇事啦，就完全冇任何 steroid painkillers 草啊之類咁嘅嘢，咁啊大約應該喺下個月2月左右啦。即係 sometime， 即係2月呢段時間咧，佢就會隨時會係出現喺 NXT 噶啦。咁呢一個就大家就拭目以待。同埋NXT 咧就最近咧嗱，呢個爆劇嚟噶吓。即係如果你哋有睇 NXT 嘅，你哋聽到我而家一段咧，麻煩你哋 fast forward 佢。OK，NXT 咧就最近咧就出咗個新嘅Tag Team Champion。咁呢一個 Tag Team Champion 咧係邊兩個咧？其中一個叫做好似叫 Gary Oliver， 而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Adrian Neville。Adrian Neville 係邊個咧？嗱，如果你哋有睇以前 Dragon 機咧，佢就係以前 Dragon 機選手 Pac 輕量級選手。阿鬼有冇睇過呢個人啊？NXT 暫時未見到，但係 Pac 我喺好多 YouTube 片見過，好犀利。一個 high flyer， 仲係一個有身形非常之結實有樣嘅一個 high flyer， 即係佢啲招好好睇，即係佢啲比賽係總之係得嘅。咁講真一句，而家終於叫做俾啲champion 一啲 compliment 俾佢，咁我覺得係某程度上可以話係佢踏入 main roster 嘅一大步。咁而家呢個情況係令我更加希望可以快啲睇到佢真係入去。我唔理你SmackDown 又好 Raw 又好，我想快啲睇到佢喺呢一個 main roster 出現。咁嗱，睇下呢個睇唔睇得 Michael McGillicuddy。咁最近就有傳話WWE 會捧佢。因為呢條友咧，後台好似都幾慢下。嗱，最近嗱到 Rock 翻出嚟啦，陪到 Rock 一齊 train 嗰個咧，就係 Michael McGillicuddy。同埋而家我收到風嘅就係 Triple H 而家係喺背後就好撐佢。咁而家就有小道消息就話咧，佢隨時如果佢翻上去呢一個 main roster 嗰度咧，佢隨時會用翻佢個原名 Joe Harding 呢個名。哇，好！係啊，咁呢個係一個好事嚟噶，因為咁講真一句，佢老豆 Kurt Harding 即係 Mr. Perfect， 以前做咁樣做咗咁大，你而家突然間俾個 Michael McGillicuddy 個名俾佢有少少，我覺得係。可以話係打壓咗佢個 gimmick。咁如果佢翻出去main roster 嗰時俾翻個原名佢，我覺得係對佢係百利而無一害咯。阿鬼你覺得點樣呢？
其實如果大家都仲記得咧，早幾個禮拜我都有提過佢嘅。第一件事啦，我覺得佢個名已經相當之難讀啦。我係成日叫做 Michael McKillick 嚟嘅啦，即係乜 Q 嘅名嚟嘅。係啊，你英文差啫。唔係，我覺得係好翹口啊！即係你淨係講都覺得呢啲麻煩嗰啲咧。咁同埋有一樣嘢喎，佢嗰陣時 NXT 出嚟咧，佢又賣自己係 Mr. Perfect 個仔喎，但係你個姓又唔同嘅喎。咁佢打嘅嘢其實唔算話差嘅，一般啦。咁但係問題你個 gimmick 係冇。咁不過其實你講到呢樣嘢，我反而諗翻起其實早呢2-3個禮拜喺 NXT 咧，因為呢個嗰陣時嘅 NXT Champ 咧就係呢個 Seth Rollins。咁佢呢2個禮拜咧就攞翻對 Shield 嗰個 gimmick 出嚟，咁就輸咗條 title，咁就走咗噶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個Michael McKillick 咧就成為咗而家 NXT 其中一個 top face，咁可能真係會拱佢翻上去一個 main roster 嗰處，咁捧一捧佢都好嘅。你而家都係冇乜二線嘅 face 喺處，咁冇壞啊，我覺得。你覺得而家暫時邊一邊爭 face 多啲咧？我覺得好似係Raw 嗰邊好似因為我要認一樣嘢，我其實比較少睇 SmackDown 而家個情況好似係你大 Hill 好似得一個 Big Show 係嘛？冇錯。係啊，但係我反而覺得如果佢翻上 Main Roster， 我應該覺得佢應該轉做 Hill， 而走翻去SmackDown 嗰度轉一個比較 heel 嘅角色，因為我自己認為 SmackDown 就好似比較上少咗一啲 heel， 所以我睇落比較悶一啲。我咁睇嘅，因為其實佢擺 Raw 做 face 又得，擺 SmackDown 做 heel 又得，因為佢個樣其實兩範都 OK 嘅。如果你擺 Raw 嘅，就應該係做 face， 因為其實好老實，你自己數就係你而家 Raw 嘅 face John Cena。跟住對落嗰個竟然已經係 The Miz， 咁都幾大鑊。好啦 ，SmackDown 又調翻轉，得一個 Big Show， 你連阿 Battle 都轉埋 face 啦，咁佢轉 heel 都得。其實簡單啲講就係，佢其實係好多位走嘅，只要佢肯捧，一開波就捧佢個高少少嘅位度，咁就都 OK。OK。嗱，咁我哋都講咗好多美國嘅嘢啦，不如講下日本咧，因為我係好即係。呢幾年嚟，大家都知道我係好推崇呢個日本摔角嘅，咁既然搞呢個 show 咯，咁唔多唔少都要提下日本嘅嘢啦。咁同大家講下而家日本摔角界嘅最近嘅戰況啦。咁我哋上個禮拜亦都有提過，就係全日本咁秋山隼就帶咗4個佢後一輩嘅選手就脫離咗 Noah， 就去咗全日本就重組呢個 Team Burning 啦。咁有邊個啊？一個小喬嘅弟子潮崎豪，青木篤志，金丸義信，同埋呢一個我上個禮拜唔記得咗佢個名，要我自己刮自己一巴。呢一個鈴木古太郎。咁就而家就佢哋宣布咗會去全日本打啦。咁佢哋嘅第一炮會就係喺嚟緊嘅2月23號，哇，仲有差不多大半個月嘅時間啦。2月23號，秋山隼就會連同一個潮崎豪就會去挑戰佢哋嘅World Tag Team Champion。咁個對手就係一個大森龍男同埋正史學，而金丸義信咧就會佢都好耐冇挑戰過全日本嘅輕量級冠軍嘅。咁而家全日本嘅輕量級冠軍就係一個近藤修司。咁呢一場亦都係幾好睇，同埋我不嬲覺得金丸義信啲比賽又係幾好睇，咁大家可以去 check 下。咁當晚嘅 main event 就有呢個3冠王大戰啦，咁呢一個一定啦。一個取訪魔最近咧就連同咗一個Joe Doring 咧就拍埋呢一個蝶野正洋咧就組咗一隊 stable。咁佢而家嘅情況就係佢會率先去挑戰一個船木成勝，就去爭一個3冠王冠軍。咁就依一場就你覺得點啊？鬼
船木成勝咧，就根據阿 Ben 少所講咧，就好鬼抽得嘅。咁如果你話佢去第一炮爭呢個 champion， 其實船木如果咁樣講，其實都已經佢拍邊個應該都 OK 好睇。只要嗰個唔係 Great Khali 嘅話，應該都已經好好睇嘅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如果中意睇全日唔係，因為其實我會覺得船木我有睇少少啦 YouTube 嗰啲片段啦，佢都係幾傳統式嗰種全日本嗰啲，即係全日本黑底褲咯，所謂嘅嗰種嘅打法啦，係啦。咁如果大家係迷全日本嘅，呢場可以睇嘅，應該都對好呢一味嘢嘅人就幾中意。不過老實講，對我嚟講，全日本咧就當呢個後藤敬司都喺度玩無限 Shining Wizard 嘅時候咧，我已經對佢絕望咗啦。你講後藤冇藤你成日搞亂咗啊！另外 Nova 就啱啱上個禮拜，因為1月27號咧就舉行咗佢哋個大會啦，應該係佢哋1月第一個大會。場 line up 唔係咁好睇，因為我頭先話齋秋山佢哋5條友走咗之後咧，真係Nova 都冇乜邊個剩，而家靠嘅真係靠啲外來嘅人去撐場。咁嗰晚嘅 main event 一個 GHC 嘅重量級冠軍 Kenta 就挑戰深島晚。咁我 mix of feelings 咧，因為即係有睇我 post 嘅大家都知道就係Kenta 終於就贏咗條 GHC 嘅重量級冠軍。咁我係 Kenta 嘅 fans， 我係算係戥佢開心之餘，亦都有覺得少少黯然，就係如果你喺大約2年前贏呢一條 belt 嘅話，嗰個意義都叫做上有少少重大。但係你2年之後嘅今日，你睇下嗱，自從三澤死咗之後，跟住佢哋嗰個門票情況都已經係差不多係插水到媽都唔認得。到上年年頭就爆咗單叫做騙金案嘅嘢。咁跟住已經係一落千丈噶啦，差不多死咁滯啦。年尾埋門踢多腳就係小橋健太退休，再加上秋山準，因為冇咗小橋健太嘅領導底下啦，佢哋5個就走咗出嚟，即係我頭先講嗰5個。咁變相咗你基本上 Noah 入邊真係有資格去爭呢一條 GHC Heavyweight Champion 嘅人，我數下嗱，譬如你有深島萬呢一個三浦貴，跟住之後有你即係差不多就嚟傷愈復出嘅佐佐木健介，我諗到都係得呢3個人，其餘你留下嘅全部都係一啲即係唔起眼嘅人。你相比起你新日本真係強將如雲，你一條腰帶起碼有成9條有10條友可以去爭嘅，根本上係爭好遠。所以而家你呢條 GHC 嘅腰帶其實個價值已經係冇乜，所以你就算你而家贏起上嚟嗰陣時，你其實個意義真係唔係好大嘅啫。我都係講嗰句啦 ，Kenta 攞一條 belt 啊！不如咁啦，唔爭再送埋 Noah 一程啦，攞埋條 belt 轉會啦，咁就冇眼珠乾淨埋啦。我成日覺得 Noah 呢對嘢已經係去到一個即係瀕臨死亡邊緣，但係吊命，你不如阿 Kenta 你做好心送佢一程啦。咁又好似衰得滯，因為嗱有一樣嘢就係你出個界，有一樣嘢就係你好來好去 ，OK， 你又唔好做到太絕。如果你做得太絕嘅話咧，你得罪太多人嘅話咧，萬一 OK 你本身係一個 A 地方 OK， 你轉去一個 B 地方，但係你喺一個轉會嘅過程入邊，你得罪太多 A 地方嘅人，到其時如果你喺 B 地方，你有啲咩唔如意啊？真係講衰句，你搞衰咗啦，你想翻轉頭，
到其時你想翻轉頭，你翻都冇得翻啦，我話你聽。所以真係摔角界呢樣嘢就即係嗰個 respect 係好重要。你睇下 Alundra Blaze 卡嚟，你記唔記得當年佢掉嗰條Women's Title 落垃圾桶嗰單嘢啊？哦，記得喺 WCW 掉咗嗰條 Women's Champion。相隔咗咁多年啦，佢都未翻得入去 WWE， 你又話你已經知係咩原因啦？即係當其時佢又係做得太盡，所以佢係即係嗱，尤其是嗱 Ken Anderson 又係一個例子。佢離開 WWE 嗰陣時，佢鬧啊 Triple H 啊，鬧 Vince McMahon， 總之係乜人都鬧一餐噶啦。OK 啦，佢而家其實已經喺 TNA 已經係差唔多半紅不黑噶啦。萬一佢衰咗，你覺得佢可以翻到 WWE？ 我話俾你聽，佢應該都唔可能。嗯哼。嗱，咁講咗全日講完咯，話咁一定要講龍頭大哥新日噶啦。咁新日本咧就咁完成咗佢哋嗰個Fantastic Mania 嘅同呢個 CMLL 嘅交流大會之後咧，就開始嚟一個新 tour， 就呢一個叫做 The New Beginning 嘅一個 tour。咁就2月2號就會開始，至到去2月10號。2月10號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哋一個大 show， 一個 pay-per-view。咁如果大家想睇直播或者先睹為快嘅，咁其實可以去呢一個叫 Ustream 嗰度咧，就可以買嚟睇。幾多錢咧？我唔記得。咁呢個其實幾值得買嚟睇，因為而家淨係佢呢個2月10號呢個大 show 咧，有4場比賽已經係確認咗啦。4場比賽都係4條 IWGP 嘅冠軍腰帶。嗱，Main Event 先有一個，彭喬雲之就會defend 佢一條重量級冠軍，就佢嘅對手就係 Carl Anderson。咁呢個阿鬼你點睇啊？呢個唔好俾我講中，彭喬都係贏嘅啫。呢個日本裝先啊，即係雖然 Carl Anderson 係真係非常之唔錯。我嗰日睇 Wrestle Kingdom， 佢係一個有技術有速度嘅大隻佬。但係老實講，佢都唔算大隻㗎啦，其實。但係你拍翻埋去，你點都冇可能贏到彭喬嘅，暫時。嗱，講埋其他啦。輕量級冠軍呢一個 Prince David， 咁佢嘅對手咧，呢個就幾有話題性嘅，因為呢個對手就係佢嘅 tag team partner， 呢個田口龍佑。咁呢一場我要 check 翻佢哋兩個對上一次打係幾時，因為真係好似冇乜幾可佢哋兩個會真係嚟一場 singles one on one 嘅對決，尤其是佢哋自從組咗對Apollo Gogo 之後咧，佢哋基本上好似都冇乜幾可試過對打過。我印象之中，即係會唔會係一啲普通啲杯賽，譬如Super Junior 嗰啲或者 G1 Climax 嗰啲比賽會唔會有對打？呢個我唔記得，但係真係要去爭一條 title 嘅，今次就真係好似係第一次。OK。另外兩條IWGP 腰帶咧，嗱，首先講個重量級嘅先啦。呢一個重量級 tag team 就係呢個 Killer Elite Squad， 即係一個 Davey Boy Smith Jr. 同埋 Lance Archer 就會對住天島、小島聰同埋天生果骨。喂，大佬第幾次啊？有 tag team 咩而家？我諗佢哋都真係要係時候要即係再組翻啲 tag team。喂，但佢哋之前上年年尾佢哋唔係搞咗個The World Tag League 嗰度，你有好多 tag team 㗎。你可以喺嗰度求其你揾一隊都得啦。你點解又要天道咧？唔係，你諗下啦，你嗰次出現嗰啲，即係彭喬唔使諗啦。彭喬第一佢要爭，佢要 define 自己個 champ， 同埋你唔會諗住佢同個隊長一齊啊嘛？咁依家難睇啲。另外呢個 Guns and Roses 啦，又拆開咗打 single 啦，又冇啦。係啦。中一個 team，中一自己又要打 single 啦。咁佢嗰度大部分嘅 team 都冇，然後後面嗰啲咧就係有啲鈴木實啊嗰啲。咁我唔知佢可能應該仲會玩其他有啲 storyline 嘅 line up 嘅。咁又唔使知佢打啦，咁咪拆下咪又剩翻兩隊咯。我其實幾想睇
後藤央陽紀同埋真壁都二兩個拍 tag team 去爭一條 tag team 冠軍，因為講真一句，佢兩個又係而家新日本四天王嘅其中兩個，咁而家佢哋兩個都冇一啲叫做大嘅比賽或者腰帶更新啊，咁點解唔將佢哋兩個拍埋嚟做 tag team？ 咁其實真壁都二唔使點樣谷噶啦。因為佢而家基本上差不多又係第三個人氣王，唔係sorry，第四個人氣王嚟嘅。而家係爭在後藤央陽紀，雖然佢哋都係捧到去係最大嗰四個之一，但係佢始終距離其餘嗰三個，唔好話三個，我再計埋一個角岡田和六，佢仲係爭的咁多距離。所以如果你再將佢拍埋一隊 tag team 嚟爭到條World Tag Team Champ 唔係 World Tag Team Champ 嗰個係 IWGP Champ， 咁其實我覺得會係一件好事，但係我明白點解而家佢哋仲要係擺喺 Killer Elite Squad 嗰度，因為佢哋心態上係想再做多一個一個叫咩 Bad Intention 出嚟。Bad Intention 就係Carl Anderson 同埋 Lord Tensai 嗰隊 Tag Team。因為佢哋當其時一隊 tag team 係喺一個日本 Super 界係做到一啲非常之好嘅成績出嚟。好啦，咁講埋最後一場啦。最後一場就係一個輕量級雙打，咁就由一個冠軍一個Kushida 同埋 Alex Shelley 一隊叫做 Time Splitters 就會對住一隊叫做 Forever Hooligans， 就即係 Rocky Romero， 好難讀呢個名，成日好。覺得好辛苦讀呢個咩？同埋 Alex Koslov， 咁啊呢兩隊又係都唔知第幾次打噶啦。咁啊呢場我希望係最後一場啦。咁阿鬼仲有啲咩想講啊？喂，等等先，我發覺中一暫時都未有 match 好似，佢有冇啲咩消息話佢應該嗱？你嗰次 post 嗰個 poster 見到一半係彭橋，一半係中一啊。咁應該中一有嘢打，咁你收唔收到咩料？而家暫時邊個會同中一打咧？嗱，料我就冇收到，但係我睇個 poster 咧，我估就純粹個人猜測，我會覺得佢會拍埋去阿岡田和六一齊打 tag team。呢個我覺得。